原嚟仲有好多人都唔知，用食橄欖嚟煲湯呢，作用竟然咁巴閉㗎，解決咗家家戶戶嘅煩惱。哇！特別係呢排啊，廣東夏天嘅熱水特別多，又濕又熱，屋企人如果喐親就容易熱氣，奇奇強強嘅。咁今日老王分享嘅呢啖靚湯呢，你哋認真學起身啦。首先我哋喺大碗度加翻10克嘅鐵皮食盒，啖湯就冇咁燥。跟住加翻10克嘅乾淮山，對我哋脾胃特別友好噶。然後俾多3粒嘅無花果，同埋2粒嘅椰棗，啖湯飲起身就更加甜啦。跟住我哋用珠江水將佢哋清洗乾淨。接落嚟我哋準備8蚊雞嘅瘦肉，呢度啊建議大家揀翻呢嚿豬展仔肉，因為佢運動力夠強，煲出去啖湯啊會甜好多噶。跟住我哋將瘦肉切大嚿啲，厚一啲，咁樣燉湯嘅時候呢，啲瘦肉就唔會柴噶啦。當然，如果你唔中意瘦肉燉湯嘅話，轉翻雞肉、排骨或者尾龍骨啊，都係得噶。然之後凍水流鑊，用薑片簡單咁飛一飛水，就可以撈出嚟備用噶啦。各位哥哥姐姐們，老王將自己終身受益嘅食養小妙招毫無保留咁分享俾大家啦，不如幫老王點翻個免費嘅小紅心關注支持下咧，唔該晒大家，祝你身體健康。嗱，重點嚟啦，呢味湯啊，成日好飲，仲要有效果咧，靈魂搭配啊，就係呢味食橄欖噶啦，啱晒廣東呢個又濕又熱嘅夏天，而且清補得嚟咧，又唔會臭。嗱，睇到呢度啊，好多人就問啦，呢個食橄欖啊，究竟係咩嚟嘅咧？嗱，食橄欖唔係橄欖嚟嘅，佢係一種生長喺石頭上面嘅草嚟噶，佢入邊含有豐富嘅多糖同埋酚類化合物等營養物質。平時我哋多啲用佢嚟煲湯咧，對於調節腸胃、抗炎、抗氧化同埋增強免疫力啊，都非常友好噶。好啦，而家咧。洗好啦，水又飛好啦，直接掉落去煲就得噶啦。我哋先將啲瘦肉倒埋落去，洗乾淨嘅材料亦都冚唪唥咁倒晒落去，跟住俾多3片嘅薑片，加入8分滿嘅溫水，等佢煮緊之後咧，前程用細火慢慢燉佢1粒鐘就得噶啦。嗱，煲食橄欖咧，老王建議大家用翻燉盅。咁佢入邊營養同效果啊，需要最大程度嘅保存落嚟噶。夠鐘啦，大家睇睇，哇，煲到出晒味啦！最後我哋俾翻少少鹽調味，就係飲得噶啦。佢飲起身清甜回甘，而且精華完全喺晒湯度噶啦。一啖飲落去咧，連個喉嚨掟都舒服晒啊！每次我老婆捱夜比較多，感覺自己要上火咁。呢味湯啊，真係好啱飲噶啦！老婆，靚靚嘅食橄欖湯煲好噶啦！哇，我最中意噶啦！真係濕水棉花，冇得彈，正啊！嗱，學識嘅小妹啊，快啲嗱嗱臨收藏起身，煲俾屋企人嘆下啦！